係互相讚賞咗好耐啦。但係咧，今日你同我哋講嗰個題目咧，我頭先就問你係咪衝住桂花田而嚟嘅？係咪衝住佢成日俾我哋笑佢冇記性？係咪成日佢自己話自己有腦霧啊嘛？所以係咪關佢事嘅？其實咧，我都有呢個問題㗎。其實就或多或少咧，每個人都有陣時會失魂魚嘅。咁其實一般無傷大雅嘅，睇下事態幾嚴重啫，係嘛？即係你突然間好多時候都話入到間房，哎呀，入嚟做咩嘅咧？你有冇咁嘅試過？唔記得㗎喎。咁你要行翻出廳，再做翻一次。係啦，原來咧，我想攞個電筒出去照啲嘢。咁啲諸如此類，總之你就要咁樣。但係呢啲唔擔心嘅。但係有啲情況下咧，啲腦筋真係影響日常生活。譬如話真係認人啊，講嗰啲重要嘅約會啊，可以唔記得啊。又或者屋企咧，我見過一個病人老人家咧，打開個雪櫃，屋企人話全部都係魚，你知點解啊？全部都係魚？魚啊，食嘅魚啊，每次都因為咧佢每次去完街市咧買咗條魚。而佢係唔記得自己買咗條魚，佢仍然仲要買條魚，咁所以日日都買條魚，真係啦，仲要係好多嚿添，係啊，好多嚿魚。所以有陣時係睇咩情況下先至覺得呢個係咪一個病態性需要去處理咯。頭先嗰啲究竟係屬於即係嗱，阿洪醫生，如果我哋講嗰啲純粹係大懵啊、冇記性啊，定係去到咩程度就開始？喂，唔係喎，可能你要揾阿洪醫生望一望喎。係啦，即係有冇個指標嘅？去到咩位就要嗱，有主觀同客觀嘅。咁主觀咧就係佢對比翻佢以前或者佢而家日常嘅生活，產生一啲麻煩啦、啲失魂嘅嘢啦，甚至對譬如開咗個火唔識得熄火啊，諸如此類啦，呢啲係一啲好主觀嘅。咁或者係甚至係唔識揾路翻屋企啦，呢啲都係一啲知道嘅嘢嘅。呢啲係病徵上啦，同埋咧有陣時候，如果譬如有啲老人家認知障礙嘅情況咧，除咗記性差之外咧，就係個性格都會有啲唔同嘅。譬如話突然之間好暴躁啊，或者話咧好 withdraw 啊，即係話好睇唔接觸人啊呢啲，冇乜反應，即係唔係點講嘢，呢啲要小心㗎。咁甚至嚴重嘅個案咧，可能唔食嘢嘅喎。我有個病人咧，都90歲，佢嘅病徵冇嘢㗎，好行得走得㗎，但係佢唔食嘢，唔做到佢食唔到嘢，而係佢覺得自己唔需要食嘢，但係瘦落好瘦喎，越嚟越瘦喎，行路冇力喎，肌肉流失喎，但係屋企人俾啲咩點樣珍饈百味，佢都係唔食，佢覺得我唔需要食喎，我冇嘢，但係其實佢係唔夠營養嘅。佢原因就係腦嘅退化到一個地步咧，佢唔覺得自己需要食嘢，係咪好嚴重啊？呢個好嚴重。呢個好嚴重喎。係咯，冇辦法，要胃喉刀啊，或者要靜脈注射營養液咁先至得嘅，即係可以去到咁嚴重嘅。即係佢冇咗個餓感啊，係咪啊？係啦，佢唔係覺得有問題嘅喎，屋企人真係好苦惱，點算啊？阿媽媽老人家唔食嘢，但係佢真係唔食。嗱，呢啲係一啲病徵上。但客觀上高咧，我哋係會有啲嘅評估嘅。我哋有時會做翻一啲嘅 mental 嘅，即係腦筋嘅一個測試，一個比分嘅，我哋叫 MMSE。通常咧，我哋俾個分數，一啲一連串個個都咁做噶啦，所以呢個就會係平均客觀咯，就唔會話因人而異嘅。咁通常就睇下你記性啦，咁樣咯。嗱，我不如考下你哋啊。嗱，呢啲係一啲嗰個 MMSE 主要嘅項目嘅。嗱，睇下桂花田你有幾多分啊？即係有冇扣分啊？我俾條數你減咁你記住喎，我要答嘅喎。唔係，我要唔得啊！唔用紙筆，用腦，唔可以用紙筆，唔可以用計算機啊！唔可以用 iPhone 啊！你將條數咧化為咧計麻雀嗰啲番咧錢咧，我諗佢即刻計到㗎。係啊，你咁講數字佢就不如咁啊！你打麻雀牌啊，你有100蚊嘅本，你輸咗7蚊，你再剩翻幾多錢？93。再輸多鋪7蚊，就86。係啦，再輸多鋪，就應該69。
你講多次，咩先？86、79，近啦，再最後一鋪輸多7蚊，就幾多錢啦？剩翻幾多？9減7等於咧就60幾啦，唔係有79減7，就係72。係啦，嗱，呢個咧話俾你聽唔容易㗎，即係特別當你有壓力之下咧，但係你做得到嘅嚇咁樣咯。嗱，仲有好多嘢㗎，譬如畫圖形啦，譬如記3個名稱啦。嗱，呢個我唔考你哋啦，因為實知嘅，你實 pass 嘅。因為咧，如果呢啲都唔 pass 咧，咁我哋知道咧，呢個病人咧嗰個腦筋係好差啦。仲有其他嘅測試嘅，譬如啲行動啊、畫圖嗰啲啦。嗱。呢啲做咗測試同埋病徵上高有問題，醫生就懷疑呢個病人係唔係一個認知障礙，咁就要做一啲相對嘅檢查或者掃描咯，譬如磁力共振啦，甚至我哋擔心佢嘅所謂認知障礙係一啲叫阿茲海默症Alzheimer disease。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可能就會做翻一啲掃描啦、磁力共振或者 PET scan 啦，去睇下有冇啲唔妥嘅地方，啲唔正常嘅蛋白積聚喺個腦裏邊。咁從而咧去斷症同埋俾藥咯。係，洪醫生啊，呢個圖咧就係坊間好多就話同嗰個腦嘅認知啊，或者係咪個判斷有關？呢個有冇即係一啲咩根據嘅？即係譬如佢係幫我哋去訓練腦袋啊，定係測試嚟嘅咧？即係同埋佢玩法係點嘅咧？其實呢個係嗱，其實咧你留意到咧，佢嗰個文字係一種顏色嘅形容，但係咧同實際上嗰隻字體嘅顏色係唔同嘅。係啊，咁有陣時咧，我哋會我哋會混亂㗎。我見到個左上角紅字，佢係藍色，但係佢係寫到紅色嘅紅。咁到底你講嘅時候，你個人就會混亂啦。即係到底我哋個腦要 focus 喺個字形講緊乜 ？sorry， 個字嘅內容講緊乜？定係佢嗰個字形嘅顏色嚟到形容咧？呢個係要一個思想嘅。如果唔係純粹，你會好亂嘅咯。呢個係一個遊戲啦，呢個唔係好100%係我哋正統去 check 個腦退化嘅。唔係呢個係訓練嚟嘅，就唔係 check 佢係咪嘅，係啊。你哋試下冇錯。一人試一行啊，一人試一行啊。好啊，你啊，我13，你係24，好冇 ？OK， 我係13啊。咁讀咩先？讀字定係讀顏色啊？唔係讀字定係讀顏色啊？讀字去偷歡係啦，讀字。讀顏色難啲，一個字係要讀啫嘛。讀顏色。讀顏色仲難啲，咩意思啊？即係望住嗰個。即係嗱，如果你而家當第一行左手邊嗰個字咧，你就要講藍啦，你就要講藍啦咁樣。OK， 好啊。死啦！我想問，咁但係跟住嗰兩個咩色嚟㗎？係咪紅色啊？你當佢紅色啦，其實介乎紅同橙中間嘅。係好嚟先，你嚟。藍紅綠黃綠。咁要到我咯喎。係啊，紅紫藍綠紅。係啦，跟住到我啦，係啦，黑嗰個應該係咪啊？黑紅黃。啱啊。黑紅黃綠黃紫。黃紫。係啦。綠藍黑藍綠紫。嗱，你留意到咧，特別桂花田第3行嘅時候咧，個藍同黃咧，即係中間兩個字咧有窒一窒嘅，咁都係可能係吞啖口水嘅啫。但係佢又真係藍色變黃色，咪有自己。冇錯啦，即係你腦裏邊咧，我哋讀一樣嘢咧，我哋嘅腦係需要接受影像啦 ，reading 啊嘛。咁個影像嘅時候，我哋都讀文字啦。你唔會一篇藍色嘅文字或者一個藍色印出嚟同黑色印出嚟，你唔會讀亂噶嘛？你讀翻嗰個字，但係你要讀個顏色，你個腦需要有一個分析。我而家唔係要睇嗰個文字嘅內容，我睇個顏色。我要睇顏色。但係你個腦咧，透過影像係話俾你講，喂，呢個係黃字，咁字係黃喎。但係你要讀個顏色，你需要有一個更深一層嘅思維嘅。去將你就咁讀個字出嚟，我唔係要呢個 information， 我要個顏色，所以係需要 process， 所以你係合格嘅，勉強地。洪醫生啊，有部分都問咧，點解頭先個測試係減7？因為佢話佢去做言語治療咧，對方都係用減7嘅呢個方法嚟同佢做呢一個即係測試。點解一定係用7咧？除咗係我哋講，其實咧7係幾難㗎。嗱，第一7係一個質數啦，你知啦，質數啦。咁逢係7咧都係幾嗱。第一咧減7咧係考2樣嘢嘅。第一樣考記性，
因為你如果唔記得自己減咗幾多，剩翻幾多，你係做唔到落去嘅。你記得要減完7、93，有啲人連93個答案佢答到啊，但係跟住減到幾多啊咁樣，咁你咪記性唔得咯。第二減7咧，你要複雜你加減法你知啦，你心裏面算到啦，你唔同一個雙數嘅嘢，譬如一個減4、減5啊最簡單啦。雙數容易啲嘅，係啊，真嘅，因為咧一個質數減咗出嚟咧，佢可以有嗰個叫偶數，即係減完出嚟可以有單數同埋雙數都有喺度。但係如果你減雙數咧，就永遠都係雙數嚟嘅。冇錯啦，所以你係複雜難啲咯。係啊，我哋玩遊戲都有拍7啦，所以係啊，我都話咯，係啊，所以真係好特別嘅數字，好特別係啦。洪醫生嗱，咁我哋今日因為學你所講，我哋要理解個腦有咩情況啦，咁樣咁啊，我哋有好多唔同嗰啲形容詞咧，都係同個腦嘅即係一啲病徵有關嘅。例如咧，大陸係比較中意用呢句説話，或者台灣都係嘅，就話你個腦係入水啊，咁樣腦子進水。咁啊，其實咧，香港人就唔係太容易明白點解話人哋傻啊，即係會話人哋腦子進水嘅。咁啊，後來發現係咪真係同腦積水有關嘅？即係咁，如果腦積水係代表腦嘅一個咩問題咧？咁樣係。咁腦係邊有水嘅喎，有腦水嘅喎，叫腦脊液啦，正式嘅學名啦，咁樣。係。咁問題積水即係話多過頭咯。咁即係其實咧。人哋話人哋咧頭大冇腦，腦大生草，但可能係積水喎，腦大積水喎嚇。係咯，我哋唔講嘅喎，原來真係同水有關嘅。嗱，腦積水咧，其實可以係 BB 仔出世有㗎啦。其實咩叫腦積水？總之個腦每日都會製造腦水。咁製造咧，大概我哋製造出嚟嘅體積咧，或者嗰個水嘅量咧大概咧500毫升500 CC， 半公升，半公升。好啦。咁我哋腦裏邊裝住腦水嘅地方叫腦室，或者係個脊髓嘅腦脊嗰度啦，嗰啲水分啦，嗰個 capacity 即係個空間到底個體積可以承載幾多腦水咧？係大約150 CC。哇！一包紙飲品都唔夠喎，係咯。你個空間150，但係你每日製造500喎，咁即係代表咩咧？我要有吸收咯。係，如果你要3個循環喎，3點幾個循環喎，係咪？如果萬一你個循環你個吸收唔得嘅話，就滿瀉，就谷住啦，谷爆咯喎，咁樣。咁啊好啦，所以腦積水咧就係身體裏邊沉積積水，佢唔能夠適當嘅一個平衡到佢吸收同製造，越嚟越積累咧就形成腦裏邊壓力啦，咁樣。係。好啦，咁腦有壓力嘅時候咧，咁就個腦會受影響咯，譬如腦筋會遲緩啊，行動有問題啦。嗱，都要分係急性同埋慢性嘅腦積水，或者話咧高壓腦積水同正常壓力腦積水。嗱，兩個分別嘅喎。係。積住啲水，咪谷住個腦咯。咁你估個腦係壓力高低咗啊？壓力高咗係咪？係啦，嗱，係咁咪產生病徵咯，頭痛啊、暈啊、嘔啊、抽筋，甚至會死亡添。但係有啲腦積水又係正壓嘅喎，即係話壓力唔高嘅喎。咁壓力唔高，咪好似冇問題咯。你未必會頭痛嘅噃。好啦。我哋今日集中翻講翻正常壓力嘅腦積水，叫正壓腦積水。咁通常老人家會多啲嘅，就即係話咧，佢慢慢去嗰個腦水凝滯積住，主要係吸收得唔好啦，咁樣樣一啲退化啊、吸收嗰度回收嗰度有啲問題。即係佢嘅功能係咪即係嗰個力水唔夠，所以佢先至消化唔到佢啊？係咪？即係排水啊！我哋如果用浴缸，唔係用消化，腦水唔係消化佢嘅，係吸收。即係好似咧，你個水喉開嚟有個去水位，吸收翻佢。如果吸收機制得唔得好咧，咁佢就會積聚。咁慢慢但係慢喎，咁可能經過係幾個月啊、1年半載咁積住喎。咁所以呢個腦咧係適應嘅，溫水煮蛙嘅道理啦。咁咧你個腦唔覺得頭痛嘅，但係唔係冇病徵嘅喎。咁壓住咗呢啲腦積水壓住個腦咧，慢慢個裏邊咧膨脹住咧，會影響到病人幾個病徵。第一個病徵最先嘅病徵咧，就係行路唔穩陣，行路打倒騰，係經常跌。即係行路咧，佢唔使人扶嘅，但係冇力，又唔係腰痛喎，又唔係腳痛喎，總之成日都無端端跌，行路咧好似唔係好穩定咁，捉實唔到咁，總之不停喺度跌啦咁樣。嗱，呢個就係第一個病徵。第二個病徵咧就係會失禁，
即係大小便控制得唔好。第三個病徵咧就腦筋都差埋，變咗咧就係認知有障礙咁樣啦。係咪套餐嚟㗎？即係3樣嘢，定是但一樣會中定係點樣㗎？非常之好，呢個學生真係好有條件，將來如果你唔係做 DJ， 你會做名醫嘅。係啦，唔係啊嘛，唔係佢係講名醫嘅病人，係啦。嗱，呢個叫 triad， 即係話一個三合體嘅病徵，係一個漸進式嘅，唔係一定100%齊嘅。但係呢3個都好典型嘅。嗱，頭先我哋剛才認知障礙即係老人痴呆咧，就啱相反，即係話首先係腦筋唔妥，係跟住唔理咧。嗱，老人痴呆啊講緊嚇，跟住唔理咧就賴尿。都唔理咧，就行動都有問題，所以咧好易分嘅啫。你覺得呢個人係嗱嗰陣咧，有啲人照掃描咧，個腦裏邊咧裝住腦水嘅地方好脹嘅喎，咁就好似腦積水谷住啦。但係可以係唔係因為谷住，而係腦收縮？腦收縮咪空間啲窿咪大咗咯？係明唔明啊？即係呢個大細咗啲水咁樣，係咯，冇錯啦。咁我哋點樣分啊？到底你係因為腦水積住正壓腦積水，定係腦退化個腦收縮多咗窿裝住啲水咧？咁樣係睇病徵。如果個病徵嗰個人咧嚟嘅時候咧係腦筋好差，行嚟行去嘅，咁所以認知障礙咧係出咗街唔識翻屋企。係咁一個腦唔記得地址，但係對腳好好嘅，好靈嘅喎。你唔好就咁開門俾佢走，翻唔到翻屋企嘅喎，跟咗人走嘅喎，咁樣咯。但係正壓腦積水咧，就係佢個腦好靈嘅，但係對腳唔行得，一行就會跌嘅。呢個係主要嘅容易分嘅地方咯。哦，即係一個係行動有自如嘅能力，只不過腦積水冇記性嘅，就係行動差先。係啦，認知障礙就係腦筋差先。係，所以係兩個係唔同嘅。雖然喺醫學上就會有好清晰嘅分別，但係我哋一般人可能就即係撈亂咗，甚至乎當我哋化為喺度鬧人哋嘅時候咧，就將佢一攬慘噶啦。即係總之，凡係你嗰度錯嘅，係啦，冇錯。總之都係因為有其中一樣嘢都喺裏邊啊嘛。我話知佢分先後啦，咁樣嗬。但係兩種都有得醫嘅，首先我哋要分清楚係邊個嘅問題啦，咁樣。咁咧，如果醫嘅時候咧，就如果係認知障礙咧，好多時候有好多藥物可以治療嘅。如果早期嘅時候咧，甚至有啲特效嘅藥啊，有啲生物製劑嘅嘢咧，係控制個情況惡化嘅。如果係正壓腦積水咧，就即係話唔係個腦細胞收縮，而係啲水谷住。咁我哋需要咧為個腦水疏導嘅。咁點樣疏導咧？其中一個方法咧，就首先我哋要證實佢係咪腦積水先。係。好啦，都係要去照嗰啲嘢啊，要照啦，係咪？應該又要照咩咧？嗰啲啊，係照咩 MRI？好啦 ，MRI。好嗱，如果假設我哋好懷疑佢正壓腦積水，我哋應該下一步，你估腦科醫生會同佢做咩嘅檢查咧？又俾大家個題目啦嚇，又係選擇題 A、B、C 啦嚇。第一個咧就係同佢咧抽血，睇下啲血有冇啲唔妥，搞到佢腦積水。係。第二咧就係咧佢同佢去做物理治療，睇下佢行成點，行得好唔好做翻個職業治療啊、物理治療嘅評估。第三咧就同佢攞下啲腦水出嚟，睇下腦水有冇問題。哇！攞腦水出嚟啊！腦水雞翼啊，大佬！物理治療定係抽腦水？腦脊液抽水醫人啊嘛，抽咗水先可以醫人啊嘛，所以好似打麻醉咁抽水。係啦，抽水，抽水，係抽完水咪醫嘅人咯，係喎，有道理啊，係抽水醫人 ，yes， 我啱。我覺得係，原來竟然冇 MRI 添啊！抽水啊，我覺得，但係如果做物理治療嗰啲咧，就你好容易，唔係，即係我意思話，咁好多方面你都可能嗰個唔係嘅，我抽血咧係，抽血嗱 ，OK， 答案咧係抽水醫人，所以古語有云抽水也醫人。我哋懷疑佢谷住啲腦水啊嘛，咁我哋要做嘅咧，要醫生評估過嚇，唔係個個都適宜嘅。如果有啲腦腫瘤啊、小腦腫瘤係唔適宜做嘅，我哋做個脊椎穿刺，咁咧去睇下腦水嘅壓力，度到個喎，度到佢到底腦水壓力咧係咪正常定係好高啦？應該正壓腦即係會高少少啦咁樣。跟住咧，我哋同佢放啲腦水，即係好似開個水喉，好似咩咧？好似烹飪節目啊！而家講緊啤酒桶啊！
唔係，係咯有個嘢扭開，流啲啤酒出嚟嘅。有個水龍頭你想象個啤酒桶就係個人嗰個身體嚇，嗰條腰脊椎，我插條管落去咧，然之後扭開水喉，放滷水。咁啊放完之後咧，就經過瞓床幾個鐘頭起翻身咧，行得好咗喎，個人反應醒咗喎。咁即係話咧，滷水如果能夠疏導到、舒緩到個裏邊積住嘅滷水咧，係幫到個病人噶嘛。係。咁呢個咪就可以進行治療咯。正式嘅呢個正壓腦積水啦，咁樣。咁抽咗一次，你話每一日佢都會製造噶嘛？咁我覺得呢個療程要幾耐要做一次啊？如果咁樣。啱啦，所以呢個又好 sensible 嘅反應嚟嘅。因為咧，我哋每日製造咁多，你放出嚟嘅杯水車薪，你只係可以得到有幾日甚至一個禮拜到嘅好轉嘅啫。但個重點係有冇好轉，因為呢個咧係一個檢查，佢唔係一個即係好完全嘅治療嚟㗎。咁所以可能咧得到嘅效果，頭嗰2日真係完全啦，哇行得快咗喎，速度都快咗，物理治療話行得好咗喎。咁呢個就係知道係腦積水咯，咁跟住去治療咯。但係你唔可以靠不停咁放滷水㗎，你唔知擺條水喺呢個脊椎度咩？唔得㗎嘛，咁樣咯。係咯，所以係跟住治療啦，我哋就會進行啲腦科嘅手術咧，去處理個腦積水嘅問題啦。OK， 嗱呢個就係其中一種咧，影響你記性或者你嘅腦袋可能會受到嘅困擾，就係正常壓力腦積水。咁我哋終於明白啦，鬧人哋你腦子進水，原來真係有根據喎，咁樣鬧法。好啦，咁第二款咧。我哋成日都話老人家最怕咩咧？就話老人家唔跌得，特別係咧好多本來精精靈靈嘅啫，明明真係本來都冇事喎，撲一撲咧就真係撲啦。咁我啱啱有個朋友，佢又係嘅，佢嘅即係爸爸媽媽咧，本來又係精精靈靈嘅喎，即係雖然70、80歲，但係一個唔覺意撲低咗咧，大鑊啦！佢話真係打咗個5折啊，成個精神狀況咁樣撲一撲，其實即係除咗你話對所謂手手腳腳會有損傷之外，對腦袋嘅影響又係點樣嘅咧，洪醫生？嗱跌親咧，最主要係揼親嘅腰骨啦，揼親個撞親個頭啦，咁樣喺老人家特別咧係要好小心啊！嗱，老人家同埋成年或者後生嘅咧，最大嘅分別，老人家個腦會收縮噶嘛，你個頭骨就唔收縮嘅。咁換句話講，當你跌親挫一挫啦咁樣啦，你就可以想像你揸住個合桃。個合桃，你試下熬下佢啊！你會發覺裏邊個合桃會啷下個合桃肉，適中啊嘛，適中啊，係啦。咁但係你人腦嚟噶嘛，你咁啷下咧，你會撞到腦裏邊嘅啲血管嘅。咁撞到腦血管咧，佢就會流血啦。咁所以咧，有啲人有啲情況，老人家跌親挫親個頭咧，就會形成一啲咧慢性嘅腦裏邊嘅淤血。正確學名咧，慢性硬膜下腔血腫。咁我再解釋下，即係咩咧咁樣？係用合桃嚟做比喻，個頭骨就係合桃殼，合桃肉就係個腦。我有陣衣噶嘛，喺合桃肉出邊，嗰陣衣就叫做硬膜，包住成個腦嘅。咁喺佢挫親嘅時候咧，咁咪容易咧就係嗰陣衣啊，嗰個合桃衣嘅裏邊嗰啲腦因為收縮咗咧，就會挫傷咗，流血就積住個攤血。但係咧初期嘅時候咧唔會察覺有咩事嘅，冇乜嘢啊，擦損咗少少啫，跟住行得走得。但係跟住如是者2個禮拜、3個禮拜，甚至個半月之後咧，開始有問題啦，行路打倒褪啦，講嘢又慢啦，諗就諗得唔好啦，有陣時會頭痛啦，就以為你都係老人年紀大啫咁樣咯，殊不知原來咧裏邊啲淤血慢慢積聚，壓住個腦，嗰啲就要做睇醫生、做處理、做手術咯咁樣。咁所以啲人成日都話撞一撞之後咧，點解會突然間即係拍戲嗰啲都會咁啊？撞一撞，哎呀，即係周星馳嗰個無定向喪心病狂唔知咩咧？其實嗰個來源係咪就係因為佢撞一撞，就係頭先你講嗰個即係最經典應該係賭神。係啦，即係冇錯，賭神撞一撞之後就食朱古力啦，跟住係啦，即係其實係有所謂根據喎。如果咁樣唔係啦，嗰啲腦震盪咧，其實就會產生失憶啦，嚴重嗰啲至於話流血咧，呢個流血咧就係講緊腦裏流血啦。呢個係硬膜外腔嘅就唔係呢個硬膜下咁樣，唔緊要。原理都講緊一個血塊喺個腦壓住啦，俾個血塊壓住。咁咧就腦震盪或者記性失咗，呢啲係啲腦震盪啫。但係而家呢啲嘅血腫咧係因為咧老人家裏邊鬆啊嘛，即係空間大啊嘛，佢可以咧積住一啲血咧，一個譬如話有30cc 嘅血咧，
佢冇壓住個腦嘅，因為腦裏邊有空間 ，simply 有空間。一個後生仔咧，如果腦裏邊有10到20 cc 嘅血塊咧，已經好頂住嘅，因為佢冇位啊嘛，老人家有位啊。好啦，咁呢個通常流啲血慢慢流咗，唔覺有問題，咁無事啫，冇事啦，日常嘅生活啦，出街行街飲茶啦。殊不知喺幾個禮拜之後咧，呢啲嘅血塊咧就慢慢想俾身體吸收。吸收咧，其實身體做好事㗎嚇。吸收嘅時候咧，嗰啲血慢慢溶啦。初嘅血咧就好似龜苓膏咁黑色，但係一嚿嚿啫喱嘅。去到後期咧，幾個禮拜、1個月之後咧，就變成24味啦，黑色嘅淤血即係啲武林高手喺個後邊話會混咧，將你啲淤血吐出嚟，嘔一紮黑色嘅淤血咁黑色嘅咁樣係24味我成日都話由龜苓膏變24味。但係呢啲嘅慢性淤血咧係會吸水嘅，一吸水就發脹同埋咧開始對個腦產生壓力啦。咁呢啲通常都係揞到頭流少少血，唔知大概1個月或多啲之後出現嘅。咁當時有病徵咯，就係你所講嗰啲啦，行路打到褪啦，頭痛啊、頭暈啦，講嘢差啊、遲緩啊，就要處理咯，要做掃描先知嘅。死咯！咁即係話佢跌一跌。就真係又要去照一照，一定要照噶啦，因為首先有病徵啦，咁其實嗰時候咧，老人家或者病人屋企人咧都唔為意冚親個頭噶，又或者個零2個月前噶咯喎，應該唔關事啦，就係呢啲關事啦，特別係有啲嘅老友記咧係食緊下舌不靈啊，譬如有個心臟有事啊，有啲輕微中風啊，咁食緊薄血藥咧更加停唔到啦，咪越滲越多啦，咪慢慢變成呢個問題。係啊，咁呢個又照咩會照到咧？我哋最中意就做呢一個估下照邊樣嘅遊戲噶啦，有冇得玩啊？洪醫生呢個嗱，我諗咧，我唔講你都知噶啦，又係 X 光、CT、磁力共振3個，係。X 光、CT、磁力共振，我以為2樣嘢嚟嘅添，原來係3樣嘢大鑊。X 光、電腦掃描同埋磁力共振，邊樣照嗱？我唔好話最好，最好一定贏晒㗎。等於話，我想買架車，我買架法拉利好，我哋買架日本車好啦，咁梗係法拉利啦。嗱，我而家唔係講最好，我話邊樣已經 OK 㗎啦。你照呢個得？邊樣已經 OK 啦？如果 OK，X 光啦。X 光咁啊係喎，啲 X 光最簡單喎。X 光睇唔到個腦，睇唔到血，睇到骨嘅啫嘛。如果睇到骨都有事，大件事啦。諗 CT 嗱，即係磁力共振都得，磁力共振更加好嘅。但係 CT 咧已經足夠俾我哋睇到血㗎啦，或者咧佢係個血係似係一啲慢性啊，定係一啲急性嘅血咧，喺 CT 睇得好清楚嘅。所以答案係 CT 都得，磁力共振當然可以啦，但係 CT 都得。咁一見到之後咧，我哋就已經知道話呢個好典型嘅慢性淤血啦，咁就要放啦咁咯。咁係咪真係一放血就會好似我哋想象咁？咁咪冇事咯。本來血壓住你嘅，一清走咗，即係啲電影都係咁嘅橋段噶嘛。醫生點啊？我哋已經同病人做咗清淤血嘅手術，不過佢仲未醒翻，係啦。佢恢唔恢復到記性就要睇下佢點樣啦。可能佢唔認得你噶啦，咁樣係咪真係一放完血就冇事噶啦？原則上係應該係咁。嗱，但係總有例外啦，因為可能會復發再流噶嘛。好得意嘅，我覺得病人咧嚟揾我時有呢個血塊壓住個腦啦，佢已經係即係清晰嘅，佢可以簽同意書嘅，佢知道自己做乜嘅，有啲頭痛啊同埋手腳唔靈活嘅啫。但係咧諗嘢都慢咗嘅，咁啊同佢做手術啦。做完手術之後咧，佢醒翻晒，第二日咧同佢講，佢唔記得咗琴日發生嘅事，包括見我嗱。其實好轉啊！佢係翻嚟原本嗰個人啊！佢真係講嘢敏捷晒。以前佢好講嘢身手靈活，講嘢敏捷嘅。而家翻去，琴日嗰個佢咧係一個被抑壓嘅佢嚟嘅。佢好多嘢咧就係 OK，我清醒，但係我都即係少少唔舒服。但係到第二日做完手術醒晒。咁咧有啲人會咁得意㗎，我話哇係咩？琴日做手術㗎，好啊，而家冇事咯。原本係佢係咁嘅。係啦，即係師兄翻嚟啦，師弟翻嚟咁咯。係啊，歸位啦，歸位咁樣。就係咁啦，冇錯，歸位啦，就係咁咯，係啊。咁咧就咁，但係做咩手術咧？其實咧就聽落去好得意嘅。你有冇飲過椰青咧？有。椰青點樣飲嗰啲水？打開個蓋啦。攞飲筒插落去。係啦。
係啦，咁啊唔係飲臭嘅，其實咧傳統開兩個窿噶嘛，或者咁啦，總之開兩個窿，咁你將嗰個椰青咪倒出嚟咯，你可以擺隻飲管嘅，線就擺飲管你係咁倒出嚟啦，係做呢手術都係嘅，喺頭嗰度咧，喺右血嗰邊咧開兩個窿，有啲人開一個窿啊，甚至有陣時會3個窿，咁樣總之開窿就嗰啲血就會砰砰聲衝走噶啦，一個衝一個就出淤血。衝到咧啲血冇晒為止咯，咁樣就做完噶啦，咁樣。哇，講啊輕鬆，喺你個腦度做喎，唔係使緊錢㗎。我哋唔會揈你個頭嘅嚇，唔會喺個手術室沖乾淨佢。微創得唔得喎？佢話講開係講，唔係個個有呢啲慢性嘅血腫都要做手術住嘅。係。因為假設我有少少頭痛，咁假設咧就我見到有個血喺裏邊啦，做 CT 啦咁樣，但又唔係好厚喎，個腦有少少壓力，但係不至於去到咧要做手術。好啦，咁呢個病人咧食緊亞士不靈嘅，咁我叫佢話：喂，你停啦！但係有啲情況下咧，個病人因為其他身體嘅狀況咧係唔停得薄血藥嘅喎，譬如佢有心房顫動，佢如果停薄血藥，驚佢會腦中風，所以要食薄血藥。但係你而家裏邊有血喎，有血嘅話，咁你咪要停薄血藥咯。咁點搞咧？顧得個腦就唔食得薄血藥，但係顧得個心就要食薄血藥。到底我哋邊個行先咧？點算咧？心臟係驚佢腦中風要食薄血藥。係咯，心臟係身體嘅發電機嚟㗎，個心唔跳就咩都冇㗎咯喎。顧個心先。咁你冇腦或者腦幹唔得，都唔得㗎喎，你都冇用㗎啦。有啲人所謂腦幹死亡係個心仲跳緊㗎喎。但係我哋作為老公嘅，成日都俾老婆話冇記性啊，你個腦唔知去咗邊㗎嘛。但係我哋都仍然生存到。我覺得個腦可以放低少少嘅，顧咗個心先。即係話要食薄血藥，係咪啊？我似阿田話齋食半粒。唔係，食完薄血藥，跟住再食第二樣嘢中和佢。哦，有冇得咁啊？即係朝頭早食薄血藥，夜晚食止血藥。係啊，係啦，唔係都係要顧咗個腦先嘅，成日都係話咩啲醫生就話certify 咩腦咩細胞死亡咁樣，腦幹死亡，腦幹死亡，係咯。嗱，其實咧呢個爭議咧，唔好話你哋啦，可能醫生都諗唔通㗎，因為真係兩飯都要顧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兩飯都要顧。心臟科強調唔得喎，你冇薄血藥佢中風㗎喎。個腦科醫生話唔得喎，有食薄血藥佢會流血㗎喎。咁啊兩個咪打一餐先啦，咁樣梗係唔會啦嚇，我哋傾偈嘅啫。好啦，嗱而家有啲新嘅做法咧，我哋可唔可以令到個病人嗰個喺腦裏邊個血塊嗱，無論佢食唔食薄血藥先啦嚇，其實我相信要停嘅。問題食幾多同埋嗰啲中間落墨嘅藥啦。好啦，呢個血塊我哋總係唔想佢惡化啦。我哋希望喺佢萌芽嘅時候咧，我哋 stop 咗佢，唔俾佢流血，唔俾佢再積血。係 sensible 啊，係咪合理啊？係啊。個問題係有咩辦法令到佢唔積血，唔容易積血咧？咁樣以前咧就話疏到佢，點樣疏到佢啊？點樣疏到佢啊？咁啊疏下個頭，按摩下咁等佢疏到佢。啊，行氣活血都係得喎。食啲嗰啲咩獨活啊、白術啊，定唔知咩天麻咁樣，沖佢係嘛？係啦，行氣活血，搽啲紅花油喺個頭頂度都得嘅，或者揾個識九陽神功嘅，將你將血逼出嚟咯。係咯，頭皮按摩得唔得咧？唔係喎，民間智慧真係可能會咁諗喎。醫生呢鋪冇計啦，真係哎呀頭皮按摩啦，即係等佢自己疏下啲血啦，咁樣得唔得？我又唔反對嘅，但係呢個咧就絕對唔係治療啦。好啦，嗱，而家有一個新嘅一個做法嘅，因為咧我哋呢個硬膜下腔嗰啲嘅血咧，個源頭咧係源自嗰個硬膜啊，即係包住腦嗰陣衣咧，嗰個硬膜裏邊啲血管咧，裏邊咧，因為喺嗰個吸收期間好多新嘅血管長出嚟㗎，咁啊慢慢滲下。我哋要杜絕呢啲慢慢呢啲細微血管滲下，咁就要截咗佢嘅血源啊，血液供應嘅源頭係咪？係。咁嗰條血管喺邊度嚟咧？係喺我哋頭皮嗰條血管。係。唔係入腦嗰條，喺頭皮嗰度咧有條血管入去裏邊咧，係供應個腦硬膜嘅。咁如果我哋截咗呢一個供應腦硬膜嘅血管，嗱，你截咗佢唔會搞到你腦中風嘅喎，因為係頭皮入去嘅，即係面啊頭皮嗰入去就唔喺腦裏邊經過呢個供應腦細胞嘅血管嚟。係。好啦，咁我哋可以用一啲微創嘅方法，打個結喺度咪咯。咩話？打個結啊，等佢唔好入去啊。
係咪咁打個結咁啊？打你點打結咧？微創點打結咧？機械人手臂，機械人手臂，喺度係啦係啦左手 Gemini，右手 ChatGPT，係啦，俾個塞佢，係啦，係啦，中間就 DeepSeek 3合1，唔係你死。好有創意嘅做法嚇，不過呢個咧就即係唔得啦。睇完之後，你都係做翻 DJ 先啦嚇，唔好做醫生住啦。OK， 嗱，我哋用一啲導管咧，好似啲人咧通波仔，不過我哋而家唔係去心臟，去腦嘅血管，咁一路咧條血嗰啲導管咧兜到去頭皮嗰條血管啦，我哋叫做咧顱外嘅嗰個血管啦 ，external carotid artery ECA 啦，去到嗰度咧，我哋捐到入去供應腦硬膜條血管，然之後揾一啲嘢咧塞咗佢。係全部係導管裏邊做，即係微創嘅做法。呢個咧都幾流行㗎啦。就算喺私人市場、喺政府醫院咧，都會咁樣做㗎。要貨一啲病人，我哋好擔心佢而家唔早啲及早截咗嗰個流血嘅情況，佢會越嚟越惡化，搞到要做手術，甚至做完手術放咗血，佢仲會再滲翻血嘅。我哋都應用呢個技術咧，用微創嘅導管，一個介入治療，塞咗條血管。呢個 MMA 嘅導流嘅堵塞術，咁咧就係達至截咗個水喉。有啲人咧當截咗之後，佢唔再大落個血塊，俾多1-2個月咧，佢慢慢會吸收嘅，就唔使做個開路嘅手術咯。呢個簡直係參考住啲媽媽嘅民間智慧，就係個仔係咁攤大手板問佢攞錢，佢就出啲絕招㗎啦。山水喉呢個月你自己搞掂佢，就唔好搞到自己荷包出街。係啦。好好啊！呢個真係自己搞掂自己使晒剩翻嗰啲血啲錢用晒咁咪冇咯。係啦，係啊。嗱，頭先洪醫生都提到幾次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你顧此失彼咧，其中一個即係危險咧，可能就會腦中風啊嘛。咁啊，呢個可能係大家即係最常見啦、最常講啦嘅一個症狀。咁但係原來腦中風咧都仲要有分嘅喎，即係我哋可能即係約定俗成咧，成日覺得腦中風一定就係一係就成個半身不遂啊，一係就即係面容抽筋啊咁樣。但係原來腦中風又有分真假定係隱性顯性啊？即係呢個腦中風，既然作為大家即係好似最熟悉同腦部有關嘅症狀啊，洪醫生，佢又有咩分類嘅咧？呢個嚇？腦中風嘅分類咧，其實就咪就缺血性中風啦，之前有提過啦，同出血性中風啦，即係塞血管定爆血管嘅啫。咁另外咧，我有啲叫小中風，我講咗啦，小中風並不是中風，佢係一個短暫性血管閉塞啊，或者叫係啦。咁咧就嗱但係有啲時候咧，個病人咧因為其他原因個腦部透過不停嘅輕微細微嘅問題咧，就令到個腦部好多功能都受損啦。嗱，中風固之然令到個人咧有不同程度嘅影響啦，影響手腳啦、講嘢啦、食嘢啦咁樣啦，亦都可能影響到認知噶嘛。咁有啲情況下咧，就佢唔係一個好明顯嘅大中風，但係裏邊啲血管實在太差啦，咁咧令到腦裏邊啲好多細胞神經線咧都唔能夠得到營養，咁慢慢啲細胞就會退化。咁所以有啲情況咧叫做咧血管性嘅認知障礙，呢個都係一種我哋認知障礙，所謂老人痴呆其中一個原因嘅。咁頭先我講咗啦，即係條血管都有認知障礙啊！佢因為令到你有認知障礙，腦細胞係令到我諗嘢噶嘛，思維噶嘛。咁腦細胞需要咩？需要血液噶嘛，血液供應營養同血噶嘛。咁如果你個腦血管唔好，咁咧呢度啊塞下嗰度塞下，又唔係大塞喎咁樣，但係呢啲好細微血管越嚟越差唔係大血管。有時咧我哋喺掃描啊、磁力共振啊、CT 乜都好啦，見到條主幹好清楚嘅。嗱，情況就好似咩咧？你棵樹夏天好多葉，好多小枝噶嘛，但係咧去到冬天咧個主幹喺度噶噃，但係你啲葉冇晒，得翻幾多殘枝即係你去日本就知噶啦，紅葉過後之後咧點解殘枝咁樣？一樣啦，我哋做血管圖咧，見到曬個樹幹，哇，冇問題啊！但係嗰啲枝啊，嗰啲好後期嗰啲甩曬啦，嗰啲下流嗰啲枝葉冇晒，咁個腦細胞咪冇晒啦，好似落葉咁樣，咁咧一定會腦筋差啦。但係佢又唔係成棵枯死喎，佢棵樹冇枯死喎，係只不過落晒啲葉啫喎，咁啊人唔係開始腦筋唔得咯，所以呢啲係叫做咧血管性嘅認知障礙。OK，我想問啲腦細胞點會冇啊？點樣冇？佢自己萎縮啊？萎縮咯，
係啦。咁佢萎縮咗就冇咗一個功能㗎啦。咁你簡單嚟講，每一個神經線或者神經細胞嗰個聯絡差咗啦，又少咗啲細胞啦，咁自然腦筋會打折扣㗎啦，咁樣。咁所以嗰啲血管等佢唔會萎縮啊？係啦，嗱，所以咧呢啲 vascular 嘅 dementia 咧，即係血管性嘅認知障礙咧，通常咧就同三高有關咯。嗱，你又膽固醇啊、糖尿啊、血脂又高啊、又煙又酒啊、有家族遺傳啊，各方面咧都令到你啲血管好差。好差咪就係啲筋唔得咯，咁佢吸收唔到養分，腦細胞壞死，咁你咪會認知障礙咯。呢啲喺個掃描，特別係磁力共振咧睇到嘅咁樣。係，所以呢個就係話佢唔係即係好嚴重到咧，即係成個咩半身不遂咁，但係因為佢咁樣影響條血管，其實你就令到嗰啲腦細胞咧就慢慢即係會萎縮啦。所以呢個都係一種即係血管性，你話咩腦退化都係會腦退化。係啦，其實都係腦退化嚟嘅，不過佢就會有即係呢個原因嘅咁樣。咁咧，但係嗱，我哋頭先聽即係洪醫生同我哋介紹好多啦，好多部分都即係覺得話學到好多嘢啦咁樣。但係咧都有個問題，我覺得洪醫生可能都要同我哋即係講解一下，係唔係咧？即係同錢銀都有關係嘅咧。我哋成日即係嗰句都話，喂，即係窮咧就窮到病唔起啊！因為好多嘢咧就真係又頭先可能我哋噏嘅都要，喂，有微創啊，又要去做開腦啊，有 CT、MRI 啊，係啦。咁會唔會真係話，喂，有錢就有得醫，冇錢就難，甚至乎冇得咁及時咧？即係同基層啊、階層係咪都有關係嘅呢啲病況？其實冇嘅，任何人都可以冚到個頭有腦出血啦、慢性淤血啦。任何人，就算你去到光纖之父列根總統都老人痴呆啦，係咪啊？所以呢個同你嘅社會階層係無關嘅。不過有啲社會嘅現象啦，例如一個比較平民嘅基層嘅市民咧，佢根本係日日都要返工面對壓力大，又或者有啲甚至係有慣咗食煙仔嘅習慣啊，或者二手煙嘅。咁呢啲其實種種積下之後，咪容易啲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咯，咁樣。好啦，至於話係咪冇錢冇醫，絕對唔係嘅。喺香港醫療體系咧，其實比好多外國嘅國家咧好先進同埋好 efficient。我頭先所講所有嘢，其實喺公營嘅醫療都有嘅。不過問題係嗰句啦，咁問題有時資源嘅問題啦，你要等啊嘛，佢等2年嘅起碼，成日都話呢個係現實啦，呢個係現實啦。嗱，所以私家唔係話最好，政府又唔係差，個關鍵咧有陣時個資源分配，你嘅等候期，咁如果即係能力有嘅，能夠喺私家盡快做咗斷咗症啦，冇事放心，有事即刻醫，呢個梗係好啲啦，咁樣。咁所以。係一個社會性嘅問題，唔係話一個真真正正純粹同錢掛鈎嘅，我覺得係咪即係可能好多基層就係好似洪醫生話齋，佢唔會同你講話，我唔會醫你㗎，你冇錢你排唔到㗎啦。咁但係就係你要慢慢等咯。咁然後你就會發現原來對你病情最有信心嘅就係幫你排期俾位你嗰個啦。3年後再嚟覆診啦，咁樣佢對你好有信心。都唔係㗎，而家咧嗱，其實咧你都要知道喺政府嘅專科咧。都會安排做掃描啦，你可以同佢講，可唔可以出去政府寫紙去做私家嘅掃描嘅？咁嗱，政府條隊好耐啦，排3年啦，但係你係寫紙，你做私家條隊咪3日咯，做到㗎啦。咁但係當然佢俾少錢，但係有啲時候咧去到有半價或者6-7折嘅 discount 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嗰個醫療，我知啊，我都有試過都係咁同我講啊。上次我咪嘅神經有問題嘅，咁跟住咧，佢話你出去照下啦，即係如果係嘅話，你擔心嘅話啦嚇，咁跟住我話我排期啊，其實我應該冇乜事嘅排期嘅。佢話唔係，嗱你都係出去照下，我都快得多，你擔心啊嘛，咁啊出去照都係打個8折嘅咋，都要幾錢？咁你有冇照到啊？冇啊。係啊，洪醫生其實佢咪唔啱咧？幾千蚊佢成日都就係困住喺呢啲位，係咪應該都唔係嘅？可能對桂花田嚟講咧，我買個手袋好過。我買手袋，我唔買手袋嘅。佢係人哋送手袋嘅就佢唔買。OK，啱啊，嚟送唔使佢自己買嘅。我如果用佢做 case 嘅話，我真係會覺得嗰幾千蚊係咪就可以令佢即係避免好多擔心隱性疾病啊？係咪應該做咗佢咧咁樣？嗱兩睇嘅，關乎咧嗰個係咪好
好必須性咯嚇。咁咧，如果係醫生覺得你都冇事，不過為咗安心，你出去照下啦。個病人覺得冇嘢嘅，咁某程度上你都可以等嘅。咁所以嗱，呢個都係要個別睇嘅，都要睇翻個嚴重性嘅啫，同埋 priority 嘅。有啲時候，如果真係為咗健康嘅，你去少次日本，你買少張機票都夠㗎啦，咁就咁咯。哎呀，洪醫生好理解我哋嘅行程㗎，係啊，佢嘢都針住你㗎。去少次旅行㗎，一年去幾少次旅行係可以儲錢買到樓啦咁啊！嗰啲 friend 係啦，係咁嘅唔同啦。但醫生，我想話咧，我咧即係嗰啲叫做照咧，要入個好個窿嗰度，嗰個叫 MRI 係咪 ？MRI 係啊，係嘈嘅，好嘈嘅，好嘈嘅。好驚㗎，我好驚㗎，我有呢啲恐懼症嘅，咁我唔係幽閉恐懼啊，係我唔得嘅，咁點算啊？如果有呢啲嘅人，揾支棍卜暈你先做得嘅。係啊，我啱都想講勾暈佢就得啦，應該。嗱，通常咧，我哋咧會病人都係緊張嘅啫。我哋通常有機會可能俾啲鎮靜劑你食一粒，咁啊等你咧有啲鎮靜啲，唔好卜卜跳啊，冇咁驚啦，咁樣都得嘅。但係真係好嚴重㗎，哇！一諗起已經係震晒啦，咁樣係掙扎嘅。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會麻醉個病人嘅，咁咧可能揾麻醉科醫生咧做啲監察麻醉，唔使要全身麻醉，即係打好針，你瞓咗覺㗎啦。瞓咗覺之後你做，咪乜都唔知咯。做完之後就即刻醒㗎啦。咁樣有。隧道我都驚啊嘛！你哇咁細個窿叫住我入去咧，我已經話我好驚，因為咧我上次就係嗰個醫生係建議我咁做啦。跟住我唔得㗎，係咪有啲即係要咁樣推我入去嗰個？我唔得㗎。佢話佢就寫住話病人拒絕做呢個照視。咁啊，而家嚟講，你遇到嗰個咧，而家嚟講唔係拒絕喎，你冇拒絕喎，只不過醫生要幫你安排，佢表達憂慮你個幽閉恐懼症啫嘛。佢表達憂慮，跟住個醫生話你憂慮咪唔好做咯。拒絕係啊，佢寫我拒絕，難做嘅就唔好做咯。我嬲住，我好拒絕，但我真係搞唔掂。但係佢冇講，醫生原來可以打少少鎮靜劑或者咩？不過咧，好多時候政府就冇呢個 service 嘅。咁政府極其量，咁收你入院啦，然之後咧俾粒安眠藥你啦，咁都未頂嘅，因為佢唔係好想你喺門診自己食粒安眠藥走上去㗎嘛。你就咁食完之後，你唔識唞氣，咁你瞓唔醒跌低冚到頭，點算咧？咁樣有啲時會做。係，所以喺政府嚟講，你真係做唔到咁啊話你唔做咯，咁啊然之後做 CT 咯，咁樣咯。係。嗱，我哋咧爭取時間咧，有幾個觀眾啊，補份咧，頭先其實有啲留言啦，我覺得應該都係大家好想問嘅。譬如咧，阿 Polly 就想話呢啲病咧，即係頭先一路講嗰幾個唔同嘅症狀啊，嗰樣嘢咧，有冇遺傳㗎？因為佢話佢覺得佢個伯父同埋佢嘅先父咧都有呢個腦退化嘅現象，同遺傳有冇關係嘅咧？有㗎。係，譬如 Alzheimer 咧都有少少遺傳嘅性質嘅，即係嗰個阿茲海默症，同埋咧血管嗰個血管性嘅認知障礙咧，於是乎就係啲三高啦。因為大家知道啦，膽固醇啊呢啲糖尿咧係有遺傳性嘅。咁如果你唔妥善管理咧，咁亦都會令到啲血管好差，間接變成咗個將來有機會認知障礙咯。所以係一個間接嘅存在，有遺傳性嘅咁樣，但係又唔好係咁而驚，又冇咁驚。嗱，你個血管性嘅認知障礙，你可以透過注意身體啊、檢查身體啊、做運動啊，可以控制嘅。咁至於話如果阿茲海默症咧，就未必能夠100%預防㗎啦。你唯有及早診斷，然之後揾醫生診斷，要醫治咯。男女有冇差異㗎？我哋好似成日見親都係男人中招嘅呢啲。即係全男全女嗰啲 friend 啊嘛？有冇關係㗎？男女唔會好大嘅分別，差唔多嘅，好大分別。OK，係。好啦，嗱呢個就問佢話點解啲女人生完 BB 成日都話記性會差啲嘅咧？係啊，我。唔止差啲啦，記性差啲咧，又鈣質又少咗啦。阿媽咁講啊，鈣質俾晒你，骨質疏鬆啦咁樣。係啊。嗱，其實咧應該就唔會嘅，但係你記住咧，嗱一個後生女或者結咗婚做咗太太，同做媽咪咧好唔同嘅。做媽咪咧好多嘢兼顧啊，你有時候瞓得唔夠啦，特別初期啊，又要餵奶啦，甚至餵人奶啦，你又瞓得唔夠啦，仲要煮飯喎，仲要驚個小朋友跌親喎，跟住將來供書教溫習喎，又猛姜喎，因為佢要讀書嗰嚟又要去吹喎，又要去練琴喎，又要復琴喎，哇！你諗下嗰種壓力幾咁大咧，咁咪覺得個人咧咪差咗咯 ，performance 記性差咗咯，情緒都差咗，所以學
可能係呢個咁樣影響啦，同埋年紀都係個影響啦。除咗年紀，你一定你就諗翻以前未結婚做女嘅時候嗰種風光，而家我就要湊住2個，又要跟功課，係好唔同嘅，係咯。但係原則上唔會生完仔會蠢咗嘅。係，OK。哦，佢意思係話你本來就蠢啊，你唔係生完先蠢啊。生完之後更加。我冇咁講過啊，唔會。但係唔可以咁樣屈醫生啊。呢個係啦，阿 Francis 佢問咧，個洪醫生啊，我最近做身體檢查咧，發現右側嘅中大腦動脈開口同分支處狹窄。請問我係應該去揾你呢一個科目去睇啊，定係揾腦神經內科，或者簡單啲，其實佢睇邊科咧？如果腦血管嘅病變咧，首先呢個病變係唔係足以影響健康先，會唔會增加中風嘅風險咧？應該去請教腦科醫生嘅。咁腦神經外科咧係一個合適嘅學科。起碼我同你分析你個影像掃描裏邊係咪真係需要關注、擔心，甚至要再進一步治療咯。係，咁洪醫生會唔會有個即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概要俾我哋知，就係幾時揾腦神經外，幾時揾腦神經內咧？有冇某一啲指標容易啲大家量度㗎？有好多重複嘅，咁但係咧嗱，不如腦內科啦嚇，通常咧主要嘅會睇中風嘅病人啦，頭痛啦。譬如呢個嘅migraine 即係偏頭痛啦，或者認知障礙啦，都係佢哋會睇嘅嚇。咁但係講到啲譬如腦腫瘤啊、急性嘅大中風要做手術啊、開腦啊、放血啊、或者腦外傷受傷撞到有淤血啊，呢啲就係透過手術就係腦外科咯。但係呢樣嘢咧，都係好多灰色嘅地帶，因為好多係兩科都可以俾到意見嘅。咁 in fact 咧就係，當你睇完一個腦內科醫生，佢發覺個問題係需要揾外科醫生，佢自然會轉介。相反都係，如果睇完腦外科發覺咦呢個問題係退化問題喎，應該睇腦內科醫生會做轉介。OK。嗱，成日咧我即係聽到之前咧，成日話動腦筋係咪即係咧可以幫助到嘅咧？即係成日都要去動下腦筋啊，諗下嘢啊。健腦有咩健腦嘅方法係咪咧？係啊。嗱，有幾個提議嘅。第一個就係要經常要喐動啦，運動。你唔一定要跑山，但係咧做啲帶氧嘅運動嚇，增加個血液循環，心跳又會快啲嗰啲嘅運動，流咗身汗嗰啲。呢個咧係增加腦裏邊嘅血液循環，嗰啲微血管都循環得好啲嘅，咁呢個係對個腦係會好嘅。第二咧就係多用腦筋嗱，除咗打麻雀之外咧，有陣時咧我會同啲病人講，都係咁樣嘅，一個好少少嘅呢個玩意啦，就係點咧？就係譬如話你每朝嗱，如果得閒啊，你每朝翻工咧，你係搭地鐵㗎，由呢個站去嗰個站嘅。有陣時咧，你可以動個腦筋啊！今日得閒又唔係趕時間，如果我唔搭地鐵，我搭咩翻工咧？咁樣你自己 plan 行程，我搭巴士，搭完巴士咧再行2條街咁就啦咁樣。嗱呢個咧就係一個 mental 去諗下點樣去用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應用啦。譬如話屋企有陣時啲嘢我又想改變下啲嘢，搬動下啲嘢，令到咧屋企嗰個起居同埋嗰個環境有新鮮感，同埋方便啲嘅、齊整啲嘅。呢個咪就係用腦筋啦，啲最簡單日常生活做得到嘅嘢啦。你唔使真係去有啲咩做咩健腦測試嗰啲咁啊，唔使嘅咁樣。咁跟住食物啦，食嘢咧食啲有營養嘅嘢啦。嗱，我認為盡量少食啲糖分好高嘅嘢，特別係啲精製嘅糖啊。有咩精製糖、精製麵粉嘅嘢？有乜嘢？麵包咯，嗰啲白麵粉嘅麵包啊，咩叉燒包啊，或者你就算買方包，如果你買白賴晒，哇，又香又腍又軟熟嗰啲咧，應該都係領硬嘢㗎啦，因為太過精美啦，已經佢加工晒啦，已經因為係白麵包水啦，白麵包唔好食啊，唔得㗎。咁可能有好多人會鬧我嘅，但係咧白麵包越靚越腍越軟熟嘅麵包係精製麵粉嚟嘅，同埋都加咗啲糖分，所以呢個咧對個腦係唔好嘅即係對血管都唔好嘅，所以咧真係要少食。你食一啲咧唔中意食嘅麵包，硬刮刮啊、燒刀，即係嗰啲酸酸味味嗰啲外國嗰啲咧，哇真係就健康啦，都照牛肉乾咁嘅嗰啲 OK 啦。但係你嗰啲你好難買，都冇市場嗰啲麵包，冇人會買噶嘛，係咪？係嘛？咁另外咧就係嗰啲譬如話嗰啲 cream 太多啊，嗰啲咩
或者嗰啲菠蘿包唔好食咁多啦，太多忌廉糖分賓啊嗰啲咁樣係。係啦，西多嗰啲糖漿啊，更加要小心啦。嗰啲糖漿咧係一啲即係好唔係好有營養嘅糖嚟嘅，咁樣呢要小心啊。另外咧，盡量好簡單呢個 principle 咧，食新鮮嘅食材。咩叫新鮮嘅食材咧？就即係話唔係啲火腿啊，嗰啲煙肉啊，嗰啲買嚿豬肉翻嚟剁。成嚿豬肉新鮮嘅豬肉，雪藏都冇所謂嘅，係新鮮嚟煮嚟燜咁啊最好嘅咁樣。魚啦，同埋 omega 3啦三文魚係最好嘅。omega 3對個腦裏邊嗰啲血管咧，同埋心臟血管都好嘅。呢啲係咪有助減低認知障礙或者令到個腦健康啲嘅一個食材咯？咁樣咁啊，呢啲種種諸如此類嘅嘢都係對個腦有益嘅咁咯。係啊。嗱，我哋都已經時間好長啦，不過咧答埋呢位寶芬嘅問題，咁我哋就真係可以等大家休息下啦，因為佢都幾緊張喎。佢話如果照完電腦掃描之後咧，醫生話個腦多咗好多白點，係咪代表腦退化會快啲？定係呢啲白點係一啲咩原因或者咩症狀嚟嘅咧？咁樣？呢個問題非常好，我每日都見到好多病人咧，就話有白點啊，或者咧喺其他地方做一啲掃描咧，個報告話啲白點咧，跟死啦，我咪腦中風啊，有啲咩嘢病灶啊，壞死嘅腦細胞咁樣。其實嗰啲白點咧係一啲腦裏邊啲微細嘅血管，即係微絲血管有啲閉塞咁呢個唔係大血管，正如咧個樹幹冇問題，係啲枝葉嗰度有問題。OK，咁呢啲如果有呢啲咁嘅壞死咧，呢啲白點咧。其實簡單嚟講無傷大雅嘅，你正常咁講嘢、行動、食嘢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佢越嚟越多咧，咁就唔好啦。正如呢個電腦個 hard disk 好多 back sector，即係話呢度燒下，我哋電腦成日撈唔到嘢，撈咁耐嘅，就係因為你好多 back sector，腦都係。咁如果好多白點嘅人咧，佢唔會行唔到、講唔到嘢，係個腦筋差咗、記性差咗、轉數慢咗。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表現，咁咪記性差好似老人痴呆咁咯，咁樣。好啦，而家重點咧係，我今年有5粒，幾年之後再做掃描，其他原因照，哇有20粒，呢個要小心啦。咁即係話你個腦咧，即係已經開始有退化情況。最緊要留意三高啦，同埋做翻以前所講啲保健嘅嘢啦，咁樣，同埋定期檢查。有啲情況個案有特別咧，就可能醫生有啲藥物咧去控制嘅情況嘅。有啲甚至會俾亞士不靈咧，係預防佢再差啲，或者希望個腦裏邊嘅微血管通暢啲都得嘅咁樣。係啊，嗱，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嘅，不過咧我哋就真係要留到下回分解啦，因為咧我哋今日即係已經了解咗幾個唔同腦有關嘅病狀啦，咁亦都知道如果要保養啊或者要檢查要做啲乜嘢啦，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阿田可能會冇啖好食啦，因為凡係好食嘅，可能你都唔夠健康啦。係啊，最簡單早餐你都唔知食乜好噶啦，冇嘢好食噶。朝頭早喺香港茶餐廳食唔到嘢噶啦，係我都同意。係咯，你睇下呢個嗱，可以參考下全麥麵包、烚蛋、藍莓、小番茄、飲黑咖啡做早餐。我唯一做到嘅就係我一定係飲黑咖啡。係啊，我建議係最後呢個 comment 就係食咩早餐好咧？嗱，我會食咩早餐咧？我會食烚蛋兩隻烚蛋，跟住咧呢個希臘嘅乳酪 Greek yogurt，唔係 Greek style 啊 Greek yogurt， 你知嗰啲冇味、酸酸味冇味嘅，不過你加啲藍莓落去，洗乾淨之後好好食，再加幾粒腰果，哇，受口又照口，咁再加杯黑咖啡，黑咖啡就最好唔好，即係咖啡唔好落奶，唔好落糖，黑咖啡係啊，仲要係即磨嗰啲喎，或者嗰啲 capsule 嗰啲喎，你唔好沖嗰啲喎，嗰啲好多雜質嘅。冇3合1嗰啲係啦，係啦，咪得㗎啦嚇。咁樣做法咧，仲一樣係又健康，腸胃又好，又多益生菌，包保你成個人後生10年。哎呀，原來我係中咗最好嘅一樣啊！其實就係飲黑咖啡啫，我都係好中意食火腿。咪就係咯，我會減㗎啦，係啊，我一食烚蛋，我開始食烚蛋，少食麵包咯。你個人本身已經中意食烚蛋就緊㗎啦，你都烚下中意真係啊！多謝洪醫生，今日全部寶粉都俾咗最大嘅稱讚啊，最高嘅讚美俾阿洪醫生啊，真係多謝。我係1個鐘頭啊，用咗洪醫生咁快㗎啦，我都唔覺嘅。多謝你啊，係啊。Thank you so much， 真係啊，好多寶粉咯。遲啲再見啊，你哋兩個繼續努力啊 ，OK？ 好啊，知道，多謝醫生，我哋下次再請醫生上嚟，拜拜，拜拜。拜拜。係啊。